好，好哥，今日煮啲咩菜？嗱，今日咧我哋介紹咧就係咧黃金嗰啲大頭蝦。首先咧我哋就係咧買咗啲大頭蝦咁樣嗱，就將佢剪咗啲鬚佢，想好睇啲咪剪咗啲鬚佢咯。跟住咧再喺呢個背脊嗰度輕輕剪一剪佢，跟住咧輕輕你撩啲腸出嚟有腸就撩腸咁樣咧嗱，我特登咧留翻幾隻嘅，幾隻咁樣，唔好剪咗鬚，睇下咁樣個效果出嚟，睇下大家比較中意乜嘢嗱，咁咪剪咯，剪多啲，係啦咁樣咁樣輕輕你咧用個鉸剪咁樣挑下咧有腸咪搣咗啲腸佢咯。呢個係點啊？呢個就鹹蛋黃，我哋就用嗰啲生嗰啲嘢打碎佢之後咧，嗱首先嚟講我哋要蒸咗佢先，即係淨係要蛋黃，係淨係要蛋黃，蛋白唔要，蛋白好鹹嘅。喂，舉佢蒸咗先，舉佢唔怕啦。嗱，我哋蒸熟咗鹹蛋黃啦，係咪？鹹蛋黃我哋依家剁碎佢先，剁碎佢先，係啦。有幾多粒啊？呢度5粒，冇所謂嘅，你到時睇下咯。如果你認為多個頭咧，你冇俾佢咯。加啲牛油、蒜蓉、乾葱蓉，係啦，係啦。咁首先我哋剁碎佢先，亦都可以咧咁樣講，亦都可以咧用嗰啲咁樣刀咧咁樣揞一揞佢，亦都得。咁樣係啦，咁樣咁樣揞剁碎嘅意思咧，就用佢容易咧，你推嗰時咧，煮嗰時咧，容易起沙咯咁都係一句説話，燒紅隻鑊先好，跟住我哋放落去放落去嗰時小心啲，佢嗰啲油咧會彈翻上嚟嘅我哋中途之間可以加多少少油啦，如果係油，係啦，可以炸，又可以炸。你中意炸嘅咪炸咯，中意有啲空氣炸鍋嘅咪又可以咧，自己你試下啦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如果唔想用咁多油，你又可以炸。係啦，即係想健康啲，唔想咁多油嘅，咁你咪煎咯，慢慢煎下佢係啦。咁樣咯，係啦，好啦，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轉一轉佢，做隻蝦轉一轉佢，係啦，嗰啲中蝦仔花竹蝦都冇所謂噶，煎到佢金黃色咁所以小心啲，煎嗰時咧就係小心啲，因為嗰啲蝦嗰啲噼哩啪啦。煎咧佢有機會咧就係咧少油啦，煎嘅意思有機會咧就係咧呢啲肉咧會爆出嚟啦。如果炸咧第一時間咧將嗰啲油溫佢慢咧將嗰啲嘢逼埋佢，同埋呢個即係呢啲咧殼咧又唔會咁韌啦，佢又脆皮啲嘅炸就係啦。係啊。因為呢個火佢集中咗中間啊嘛，咁樣睇下先，我可以加少少咩可以加少少油啦咁，加到少少油咧，嗰啲均勻啲，咁樣，即係半煎炸啦。係啦，半煎炸，我哋有半煎炸㗎嘛，係啦。咁咧佢如果你一炸咧，佢呢啲咧好似呢啲咁咧，全部化皮嘅脆皮嘅。你食落去咧就係咧，好似咧淨係捉住咗之後咧，嗰啲咧就好甘香嘅佢煎咧就係咧呢啲皮咧好似韌皮啲，殼韌啲，有條件係炸過佢啲殼咧唔會咁韌啊嘛。炸幾耐到啊？炸好快脆就幾分鐘搞掂。油溫慢少少落去到冇肚。油溫你可以起到白煙嗰時咧，咁樣講百零度得㗎啦，冇超過。冇太過猛你屋企咧好容易咁樣嘅咧，咁樣即係噴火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
咁啊，首先嚟講咧，我就落少少底油啦嚇，落埋啲蒜蓉、乾葱蓉啊，爆一爆佢先啊，係啦，爆一爆佢，爆到佢金黃色咁樣咯啊，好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我哋落埋啲鹹蛋黃，係啦，係啦，你小心燶咗個火力。係啊，啊，跟住落埋啲牛油，攞啲牛油落去。咁樣鏟香佢。個炒鹹蛋黃嗰時咧，冇太過猛火，係咯，啊，唔夠啊，中火。係啊，唔夠啊，啊呢個唔夠鹹蛋黃，你撈唔到啊，係啊，你撈唔到啊嘛。我都係用晒咁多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，佢等陣先嚇，我俾多少少油佢，俾多少少，跟住慢慢推下佢，跟住咧，中意食鹹啲嘅，你可以攞少少嗰啲鹽咯，啊，少少鹽，咁啊，少少糖咯，啊，咁樣少少胡椒粉，啊，胡椒粉少少，啊，因為海鮮咧佢有咩噶嘛，咁樣推下佢，係啊，咁啊，一見佢嗰隻鑊咧猛咗啲嘅，你咪生細啲。嗱，推到佢起泡啦，啊，起泡嘅意思即係鹹蛋黃嗰啲係啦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嚇咁樣，啊，然後咧啲蝦倒落去咯，蝦就倒埋落去，好，我哋蝦倒埋落去，啊，咁又可以落少少葱花都得，嚇，啊咁樣，啊咁就兜勻佢，嚟啊，啊。啊，咁樣，係啦，好，炒到邊咁樣兜勻佢，將嗰啲鹹蛋黃咧逼埋個蝦嗰度。啊，如果你再想佢香口惹味啲嘅，俾少魚露都得，嚇，魚露，一咁樣開大少少火，喺個鑊邊嗰度，咁樣讚下佢，咁就更加惹味啦。咁講啦，啊，咁樣 OK， 就係搞掂，逐隻擺落去先。咁你擺埋呢啲啦，啊，係啦，係咪金沙？冇所謂，黃金又得。黃金啊？冇所謂，你話黃金咪黃金咯。嗱呢個黃金啊，黃金大頭蝦。啊！喺屋企咧，就好似簡單都可以做到啦，咁講啊。夠唔夠味？夠。係啊。啱啱好，唔好太辣。係啊。如果食啊？冇客氣啦，你真係嘅，你攞翻去啱好。熄咗機啦嘛？未啊。拜拜。